老豆，喂，今晚想食咩啊？我啊麥雞啊買隻㗎啦，咁我啊想食隔水蒸雞，咁啊你整嚇，冇問題。我得隻雞啊，硬棍棍啊，其他嘅嘢你食乜嘢自己要買啊？好，OK。嚇，狗會買餸先。自己買係啦。好，翻嚟啦。富素雞一隻，咩護數雞？睇睇。富素雞，好佢睇睇咧，土乾淨嘅咧。點解叫護數？個下巴就富素㗎。我哋買咩餸啊？買啲雜啲嘅啊。浸佢肥推唔知呢個意啊，凍星仔有啦。係啊，好嘢。青瓜豌豆炒粉底筋，係。搞掂3個餸。用啲芡捽佢先。捽佢得啦，捽佢。擺10分鐘到先洗啦嚇。係擺10分鐘晒之後掃乾水，咁薑葱、松豆、油、糖、鹽燒酒。呢個雞大概係蒸20分鐘。好，掃乾佢。掃夠晒乾先得嘅要。夾粒底。係壓落去啊，揸實嘅，只係揸啲雞肉去揸佢咁先熟得到嘅。我哋嗰得啊，邊熟得到嗰啲？即係越乾越好係嘛？我哋熟到味嘅嘛，我冇乾隻碟嘅，壓底嘅。打佢係打佢，剁兩剁得㗎啦，冇咁瘦啊，要有粒狀先好食嘅。餸做切字先，做切字先。Nope。呢個夠啦夠啦，冇倒多啊，算得多奪晒味嘅。乾鬆切到兩邊，得啦。一粒粒夠嘅啦，米雞味落地多，落地多馬嘅燒酒，好，一羹先冇得，冇咁鹹啊，夠啦，糖一羹糖，係啊，擠晒佢，滴多雞粉，好，胡椒粉，好，生油，夠晒，炸佢啦，哇，香啊！上次嘅整過。呢度嘅最後要你做埋染料添，要揸到佢出水得啦，出晒味，出薑水得啦。好，真係捽佢拿住車茶咧捽佢，成隻捽佢，雞竇雞頸係，熱頭佢係同佢做磨砂廚，我得啦，倒落個捽咗個雞籠，倒落個雞籠，薑汁擠落去最緊要，屈你隻腳落去。即係倒埋啲嘅落去。係，剩翻啲都係。我哋屈兩隻腳先動起佢，一揸佢屈落嚟，一揸住兩隻腳係揸埋佢。好，OK。每日就係得呢個動作係。梗係啦，冇咁多水，少啲水咪蒸到冇晒水。講係蒸嘢唔使多水嘅，一定要個碟底要瀝水面要高，擠入個幾落去睇啲水先。好。倒佢落去。得啦，冚住佢，即係有幾耐啊？18分鐘好啦，18分鐘，至到蒸到20分鐘啊！啲板晒㗎啦，係咪？水佢落去，揾嚟幾啦，欠啲欠唔欠？我哋嘅咧唔欠嘅，手執滲得多得嘅，咪滲多得多。唔得，有攞路嘅得㗎啦，唔使有刺啊！就攞路嘅好話佢哋。有攞路冇捽啊，有啲篤嘅，得㗎啦，有啲底味嘅。好，咁做，搞掂。係。好，咦，正雞，好，調佢睇度。咩熱氣啊？啲數又係拎都係。你摸摸。嗱，慢慢嚟，趁熱啦個檔就落冇用啊。我得兩個流去啦。麻油少少，一滴落到就得啦，唔使咁大嘅啦，一滴佢流嘅啦。好，麻油啲咁多就得啦。咦，有靚。呢度攤籠嘅。嗱，搞掂，大功告先啊！今晚咁手白水蒸雞，準備好晒。芡水浸番仔，好，跟住炒板底。OK。搞掂，我最火。浸魚。係，浸石斑最火，唔好落薑啊！一落薑啊屌啊！咁嘅。係啊。燒係個啞波先，係個啞波，身經百戰啊啲旺線啲嘅。好，
老友，手感20-30度到啦，一羹仔夠啦嚇。攞到，好，好啦，慢慢火燎先燎得香喎，微微地熱泡泡就得啦。我匹羹芡會一大羹， 5羹啊嘛，佢哋都芡啊嘛，5羹芡水浸要夠芡嘅，好，哇，好啦，斜水啊，滾水，滾水落去，我放啲魚落去，好啦，啱夠晒。啱晒。用葱豆擠上去，靈魂果皮絲，哇係，好似好正咁喎真係。好，好啲，應該好快得咯喎係嘛？食得㗎，收慢火，油慢一陣，油快一陣。阿公係咪就係咁勞你嘅？講係啦，條咯，所以先叫到你咁所以我你而家叫你係咁咯，咪你唔曉嘅，係你整個煎鱷魚試試啊！冇問題。好，見你嘅，我焗啊，咪爛晒俾佢。好，哇係，你都有勁抽喎！我浸佢，輕輕斷斷嘅，揾個位置細細啲嚇，咪反啊，碟鬆鬆嘅啫。即係唔好俾佢黐啫，等嗰啲水入。你魚翅你樣係攞嚟咁熟嘅嘛，鮮嘅嘛，你佢點啊？你得唔合格啊？啱啱。多啦，就咩嘢？乜嘢？色香味俱全。師傅，浸住佢係細吸啊。唔吸啊，唔吸。 OK，你出去啦，我炒嘢。係咁壞手嘅你要，一慢親你啊，揩晒你嘅。好，好，師傅，慢慢倒，慢慢倒，咪拉嘢。你吹我係咁噶啦。陣慢啲你又話我慢，快啲你又話慢慢你咯，點啊哥？又係大師指導嘅一日啦，板底下轉指導㗎啦，指導金主嘅啫。啊，搞掂。嗱，揾幫手，三叔幫我斬雞。阿三叔，耶，斬得雞好鬼靚喎喂！哦，得啦，得啦，好得啦。啦，嗱，今晚就咁送啊，開飯啦誒，呢嚿雞先，靚嘢啊，呢啲雞啊。今日都啱啊！嚇！今日好過琴日，一日比一日進步。喂，喵喵，好過分喎！滑到不得了隻雞係嘛？點啊？不得了，不得了啊！整條魚先，啱啱味啊啲雞，啱未？呢幾正，哇！好香果皮皮啊！鹽水浸雜班，入班啊！你啲正真佢班仔，誒隻雞味咗俾你睇。即係你啲班真係唔同嘅，即係你又雞啊，你香又滑，隻雞，正啊！佢啲板筋先。係鹹蟹，應該唔會蟹吧？唔係板筋，我嗰邊啊今次爛豆啱啱好啊，炒啦，係咪？係啊，真係㗎。雞靚，原味嘅雞。咁啱試試啊！好香香果皮。我秘書呢個原來唔會擠薑嘅，即係擠薑嘅係咪會霉啊？真係好滑嘅啦。好滑，好正啊！又係簡單啲呢個餸，呢個胡椒粒打分啊老豆，嚇，第4日咯喎，打分， 45分。真定假？係啊你俾自己8分啫喎，今日你而家嚟到佢你俾我8.5。你練過啊嘛？今日又係好評嘅一日，凍星班啊嚇！記得以後都俾好評我喎，我可以日日煮嘅。老豆，喂，今晚想食咩啊？誒我又麥雞又買隻㗎啦，咁我又想食隔水蒸雞，咁咪你整嚇。冇問題。我得隻雞啊，逛啊，其他嘅嘢你食乜嘢自己要買啊？好 OK，嚇，我會買餸先。自己買係啦。好，翻嚟啦，富素雞一隻，咩胡數雞？睇睇，富素雞，好睇睇咧，土乾淨嘅咧。點解叫胡數雞？誒個下包就富素㗎，佢哋買咩餸啊？買啲雜係啲幾啊？浸佢微推唔知啊！呢個意啊凍星仔有啦。係啊，好嘢。青瓜豌豆條品睇間，係，搞掂3個餸。用啲芡捽佢先。捽佢得啦，捽佢。擺10分鐘到先洗啦嚇。係擺10分鐘曬之後掃乾水，咁薑葱、松豆、油、糖、鹽燒酒。呢個雞大概係蒸20分鐘。好，
掃乾佢，熟到夠晒乾先得嘅要。格粒底。係你壓落去咧，揸實嘅，只係炸啲雞肉去揸佢咁先熟得到嘅。你嗰突突啊，邊熟得到嗰啲？即係越乾越好係嘛？我哋熟到味嘅嘛，我冇乾隻碟佢，壓底嘅。拍佢係拍佢，剁兩剁得㗎啦，冇咁瘦啊，要有粒狀先好食嘅。鬆，做切字先，做切字先。Nope。好啦，呢個夠啦夠啦，冇倒多啊，算得多奪晒味嘅。乾鬆切到兩邊，得啦，一粒粒夠嘅啦。米雞味，落地多，落地多麻嘅燒酒，好，一羹添就得，冇咁輕啊，係嘛？倒一羹倒，係擠晒佢，滴滴多雞飯，好，胡椒飯，好，生油，夠晒，炸佢啦。哇，香啊！上自己整過，呢度嘅最後要你做埋飲料添，要揸到佢出水得啦，出晒味，出薑出晒水。薑水得啦。好，真係捽佢啊，拿住蔗茶咧捽佢，成隻捽佢，雞竇雞頸係。熱頭佢係同佢做磨砂廚，我得啦，倒落個捽咗個雞籠，倒嗰個雞籠，薑汁擠落去至緊要，屈你隻腳落去。即係倒埋啲嘢落去。係，剩翻啲都係，你屈兩隻腳先動起佢，一揸佢屈落嚟，一揸住兩隻腳係揸埋佢，好。OK，每日就係得呢個動作係你。梗係啦，冇咁多水，少啲水咪蒸到冇晒水，放嚟蒸嘢唔使多水嘅，一定要個碟底要瀝水面要高，擠入個幾落去睇睇啲水先。好，早佢落去，得嘛？啊，冚住佢，啊即係有幾耐啊，18分鐘好啦。？12分鐘。至多蒸到20分鐘啊！啲班晒嘅啦，係咪？水佢落去，揾你幾啦，欠先欠唔欠？我哋嘅咧你嘅，手執住滲得多就得嘅，咪滲多得多。唔得，有攞路嘅得嘅啦，唔使有捽刺啊！就攞路嘅，我話佢哋，有攞路冇捽啊，有因為佢篤嘅，得嘅啦，有啲底味嘅。好，咁做，搞掂。嘿，好，咦，正雞，正好，雞，條嘅睇到哎呦，咩熱氣啊？啲數又係靚靚都係你摸摸。嗱，慢慢嚟，趁熱個檔佢落冇用啊！我得兩個流落去啊！麻油，少少，一滴落到就得啦，唔使咁大嘅啦，一滴都流嘅啦。好，麻油啲咁多就得啦。咦，有嚟。呢度攤籠嘅。嗱，搞掂，大功告先啊！今晚咁送白水蒸雞，準備好晒。啊，芡水浸番仔，好跟住炒板底。，OK。搞掂，我住火，浸魚，係浸蛇斑住火，冇落薑啊！一落薑啊屌啊！咁嘅，係啊，燒興個瓦煲先，係個瓦煲新筋白箭啊啲黃線啲嘅。好，老友，手感20-30度到啦，一羹仔夠啦嚇。攞呢個，好，係啊，慢慢火燎先燎得香喎，微微地熱泡泡就得啦。我攞匹羹芡佢，一大羹， 5羹啊嘛，佢哋都芡啊嘛，5羹芡水浸要夠芡嘅，好，好啦，遲水啊，滾水，滾水落去。我放啲魚去，啱夠晒，啱晒。我葱豆擠上去，靈魂果皮絲，啊係，好似好正咁喎真係。好，好啲，應該好快得咯喎係嘛？食豆得，收埋火，
又慢一滯，又歪一滯。阿公係咪就係咁勞你嘅？講係啦，呢條咯，所以先叫到你咁所以我你而家叫你係咁咯，咪你唔曉嘅，係你整個煎鱷魚試試啊！冇問題。好見曉嘅，咪焗啊，咪爛晒俾佢。好，哇，係你都又勁抽喎！我浸佢，輕輕長長嘅，揾啲位置細細啲啦，咪反啊，鬆鬆嘅啫。即係唔好俾佢黐啫，等嗰啲水入入。你預知你樣係攞嚟咁熟噶嘛先噶嘛，你要點啊？你得唔合格啊？啱啱？好多啦，佢咩嘢？乜嘢？色香味俱全。師傅，浸住佢係細級啊唔吸啊，唔吸。 ！OK，你出去啦，我炒嘢。係咁壞手嘅你要，一慢親你啊，揩晒你嘅。好，好師傅，慢慢倒，慢慢倒，咪拉氣。你吹我係咁噶啦。浸浸。慢啲你又好慢，快啲你又話慢慢你嗰點啊？又係大師指導嘅一日啊！板底下村指導㗎啦，指導金主嘅啫。啊，搞掂。嗱，揾幫手，三叔幫我斬雞。阿三叔，耶，斬得雞好鬼靚喎喂！哦，得啦得啦。嗱，今晚就咁送啊，開飯啦嚇！誒，你話雞先，靚嘢呢啲雞嘢。今日都啱啊！今日好過琴日，一日比一日進步。喂，喵喵，好過分喎！滑到不得了隻雞係嘛？點啊？不得了，不得了啊！整條魚先，啱啱味啊啲雞，啱未？呢你整哇好香好味味啊！鹽水浸雜班，入班啊！你啲正真佢班仔啊！誒隻雞味做咩靚晒？即係你啲班真係唔同嘅，即係你又雞啊，香又滑，你隻雞，正啊！佢啲板筋先。係鹹蟹，應該唔會蟹吧？唔係板筋，我嗰邊啊今次爛豆啱啱好啊，炒啦，係咪？係啊，真係㗎，雞越靚，越雞。咁爛味，試試啊！好香好味。我秘書呢個原來唔會擠薑嘅，即係擠薑佢係咪會霉啊？真係好滑嘅啦，好滑，好正嘅，又係簡單啲呢個餸。呢個胡椒粒打分啊老豆，嚇，第4日咯喎，打分， 45分。真定假？係啊你俾自己俾分啫喎，今日你約你到佢你俾我俾啦，你靚過我啊嘛。今日又係好評嘅一日，凍星班啊嚇。記得以後都俾好評我喎，我可以日日煮嘅。老豆，喂，今晚想食咩啊？誒我又麥雞又買一隻㗎啦，咁我又想食隔水蒸雞，咁啊你整嚇。冇問題。我得隻雞啊，硬棍棍啊，其他嘅嘢你食乜嘢自己要買啊？好 OK，嚇，咁會買餸先。自己買係啦。好，翻嚟啦，富素雞一隻，咩胡數雞？睇睇，富素雞，好佢睇睇咧，湯乾淨嘅咧。點解叫胡數？誒個下包就富素㗎，佢哋買咩餸啊？買啲雜係啲幾啊？浸佢肥推唔知啊！呢個意啊凍星仔有啦。係啊，好嘢。青瓜豌豆條品底筋，係，搞掂3個餸。用啲芡捽佢先。捽佢得啦，捽佢。擺10分鐘到先洗啦嚇。係擺10分鐘晒之後掃乾水，咁薑葱、松豆、油、糖、鹽燒酒。呢個雞大概係蒸20分鐘。好，掃乾佢，都夠晒乾啫得佢要。夾粒底。係壓落去啊，揸實嘅，只係炸啲雞肉去揸佢咁先熟得到嘅嘛。你嗰得啊，邊熟得到嗰啲？即係越乾越好係嘛？你熟到味嘅嘛，後末乾隻碟佢壓底嘅。打佢係打佢，丟2丟得㗎啦，冇咁瘦啊，要有粒狀先好食嘅。餸再切字先，再切字先。 Nope。好啦，呢個好啦，夠啦，冇倒多啊，算得多奪晒味嘅。乾鬆切到2邊，得啦。
一粒粒夠嘅啦。米雞味，落地多馬嘅燒酒，好，一羹要冇得，冇咁氣咩？係嘛，多一羹多，係啊，擠晒佢，滴滴多雞飯，好，胡椒飯，好，生油夠晒，炸佢啦。哇，香啊！上次嘅整過，呢度嘅最後要你做埋飲料添，要揸到佢出水得啦，出晒味，出薑晒出水。薑水得啦。好，真係捽佢拿住車茶咧捽佢，成隻捽佢，雞竇雞頸係。熱頭佢係同佢做磨砂廚，我得啦，倒落個捽咗個雞籠，倒嗰落雞籠，薑汁擠落去最緊要，屈你隻腳落去。即係倒埋啲嘢落去。係，剩翻啲都係，你屈你隻腳先動起佢，一揸佢屈落去，一揸住你隻腳係揸埋佢，好。OK，每日就係得呢個動作係你。梗係啦，冇咁多水，少啲水咪蒸就冇晒水，講係蒸嘢唔使多水嘅，一定要個碟底要瀝水面要高，擠入個幾落去睇啲水。好，倒佢落去，得啦，啊，冚住佢，即係有幾耐啊18分鐘好啦， ？12分鐘。至多蒸到20分鐘啊！嗯啲板晒㗎啦，係咪？嗯，水佢落去，反正幾啦，欠腰欠唔欠？我哋嘅咧你嘅，我手執住審得多得嘅，咪審手多得多。唔得，有攞攞嘅得㗎啦，唔使有咁捽嘅。刺啊！就攞攞嘅好話佢哋，有攞攞冇捽係有因為佢篤嘅，得㗎啦，有得底味嘅。好，咁做，搞掂。嘿，好，咦，正雞，好，條嘅睇度。咩熱起啊？啲數又係拎拎都係。你摸摸。嗱，慢慢嚟，趁熱得個擋佢落冇用啊！我得兩個流會啦。麻油。麻油少少，一滴落就到就得，唔使咁大嘅啦，一滴佢流嘅啦。好，麻油啲咁多就得啦。咦，有嚟。呢度係攤籠嘅。嗱，搞掂，大功告先啊！今晚咁上白水蒸雞，準備好晒。芡水浸番仔，好跟住炒板底。，OK。搞掂，我最火。浸魚。浸石斑最火，唔好落薑啊！一落薑啊屌啊！咁嘅。係啊，燒興個瓦煲先，係個瓦煲新筋白箭啊啲黃線啲嘅。好，老友，手感20-30度到啦，一羹仔夠啦嚇。攞到，好，慢慢火燎先燎得香喎，微微地熱泡泡就得啦。攞把羹芡佢，一大羹。五羹啊嘛，佢哋都芡啊嘛，5羹芡水浸要夠芡嘅，好，做，好啦，斜水啊，滾水。落去。我放啲魚落去，好啦，啱夠晒，啱晒。人用葱豆擠上去，靈魂果皮絲，啊係，好似好正咁喎真係。好，攞啲應該好快得咯喎係嘛？得，收慢火，油慢一陣，油快一陣。阿公係咪就係咁勞你嘅？講係啦，呢條咯，所以先叫到你咁所以你而家叫你係咁咯，咪你唔曉嘅，係你整個煎鱷魚試試啊！冇問題。好，見你嘅，我焗啊，咪爛晒俾佢。好，哇係，你都有勁抽喎。我浸佢，輕輕串串佢，我哋話住細細粒嚇，咪反啊，越鬆啲啊。即係唔好俾佢黐啫，等嗰啲水入。你魚翅你樣啊攞嚟咁熟噶嘛，鮮噶嘛，你佢。點啊？你得唔合格啊？啱啱。多啦佢咩嘢？乜嘢？色香味俱全。師傅，浸住佢係啊，細吸啊。唔吸啊，唔吸。 OK，你出去啦，我炒嘢。
咁快手嘅你要，一慢親你啊，揩晒你嘅。好，識火，慢慢倒，咪拉氣。你吹我係咁噶啦。陣慢啲你又我慢，快啲你又話慢慢你嗰點啊？又係大師指導嘅一日啦，板底下次唔指導噶啦，指導金主嘅啫。啊，搞掂。嗱，揾幫手，三叔幫我斬雞。阿三叔，耶，斬得雞好鬼靚喎喂！哦，得啦。嗱，今晚就咁送啊，開飯啦誒，呢條雞先靚嘢啊，呢啲雞啊。今日都啱啊！嚇！今日好過琴日，一日比一日進步。喂，喵喵，好過分冇？滑到不得了隻雞係嘛？點啊？不得了，不得了啊！整條魚先，啱味啊啲雞，啱未？呢幾正，哇！好香好味味啊！鹽水浸雜班，入班啊！你啲正宗嘅班仔啊！隻雞味到邊啦？即係你啲班真係唔同嘅，即係又雞啦，你香又滑，隻雞，正啊！啲板筋先。係鹹蟹，應該唔會蟹吧？唔係板筋，我嗰邊啊今次爛豆啱啱冇嚟炒啦，係咪？係啊，真係㗎。雞靚，原味啲雞。咁啱試試啊！好香香咁啊！胡秘書呢個原來唔會擠薑嘅，即係擠薑嘅係咪會霉啊？真係好滑嘅啦。好滑，好正啊！又係簡單啲呢個餸，呢個胡椒粒打分啊老豆，嚇，第4日咯喎，打俾15分。真定假？係啊你俾自己俾廿分啫喎，今日你約你到佢你俾我俾啦5。你練過會嘛？今日又係好拼嘅一日，凍星班啊嚇！記得以後都俾好拼我喎，我可以日日煮嘅。老豆，喂，今晚想食咩啊？我又麥雞又買隻㗎啦，咁我就想食隔水蒸雞，咁咪你整嚇。冇問題。我得隻雞啊，滾啊，其他嘅嘢你食乜嘢自己要買啊？好 OK，嚇，咁會買餸先。自己買係啦。好，翻嚟啦，富素雞一隻，咩胡數雞？睇睇。富素雞，好佢睇睇咧，土乾淨嘅咧。點解叫胡數雞？個下包就富素㗎。我哋買咩餸啊？買啲雜係啲幾啊？浸佢微推唔知啊！呢個意啊凍星仔有啦。係啊，好嘢。青瓜豌豆條粉底筋，係。搞掂3個餸。用啲芡捽佢先。捽佢得啦，捽佢。擺10分鐘到先洗啦嚇。係擺10分鐘曬之後掃乾水，咁薑葱、松豆、油、糖、鹽燒酒。呢個雞大概係蒸20分鐘。好，掃乾佢，掃夠晒乾先得嘅要。格粒底。係壓落去啊，揸實嘅，只係揸啲雞肉去揸佢咁先熟得到嘅。我哋嗰得啊，邊熟得到嗰啲？即係越乾越好係嘛？我哋熟到味嘅嘛，我冇乾隻碟佢，壓底嘅。拍佢，剁2剁得㗎啦，冇咁瘦啊，要有粒狀先好食嘅。餸做切字先，做切字先。Nope。呢個。夠啦，冇倒多啊，算得多奪晒味嘅。乾鬆切到2邊。一粒粒，夠㗎啦。米雞味，落地多麻嘅燒酒，好。一羹先冇得，冇咁氣咩？夠啦，糖1羹到，係擠晒佢，滴多雞粉，好，胡椒粉，好，生油，夠晒，炸佢啦。哇，香啊！上自己整過，呢度嘅最後要你做埋染料添，要揸到佢出水得啦，出晒味，出晒出薑水得啦。好，即係佢捽佢啦，拿住蔗茶咧捽佢，成隻捽佢，雞竇雞頸係，熱頭佢係同佢做磨砂廚，我得啦，倒落個捽咗個雞籠，倒嗰個雞籠，薑汁擠落嘢至緊要，屈你隻腳落去。
即係多買啲嘅落去。係，哦，剩翻啲都係我哋屈兩隻腳先動起佢，一揸佢屈落嚟，一揸住兩隻腳係揸埋佢。好，OK， 每日就係得呢個動作係你。梗係啦，冇咁多水，少啲水咪蒸到冇晒水，放嚟蒸嘢唔使多水嘅，一定要個碟底要離水面要高，擠入個幾落去睇第一水先。好，哦，早嘅落去，得嘛？啊，冚住佢，啊，即係有幾耐啊18分鐘好啦， ？12分鐘。至多蒸到20分鐘啊！嗯啲板晒嘅啦，係咪？嗯，水佢落去，揾嚟幾下欠啲咁嘅先，我哋嘅咧你，我手執住審得多得嘅，咪審多得多。唔得，有攞路嘅得㗎啦，唔使有捽嘅。刺啊！就攞路嘅，我話佢哋，有攞路冇捽啊，有佢篤嘅，得㗎啦，有啲底味嘅。好，咁做，搞掂。嘿，好，咦，正雞，掂好，喂，條嘅睇到。哎呦，咩熱氣啊？啲數又係靚都係。你摸摸。嗱，慢慢嚟，趁熱啲個擋咗落冇用啊！我得兩個流嘅，麻油，麻油少少，一滴落到就得啦，唔使咁大嘅啦，一滴個流嘅啦，好，麻油啲咁多就得啦。咦，有靚，呢度攤凍嘅，嗱，搞掂，大功告先啊！今晚咁送白水蒸雞，準備好晒。啊，芡水浸番仔，好跟住炒板底，搞，OK，掂，我最火，浸魚，係浸蛇斑最火，冇落薑啊，一落薑啊屌啊！咁嘅。係啊，燒係個啞波先，係個啞波身經百戰啊，啲黃鱔啲嘅。好，老友，手感20-30度到啦，一羹仔夠啦嚇。攞呢個，好，係啊，慢慢火燎先燎得香喎，微微地熱泡泡就得啦。我攞匹羹芡佢，一大羹， 5羹啊嘛，佢嗰啲都芡啊嘛，5羹芡水浸你夠芡嘅，好，做，好啦，遲水啊，滾水，滾水落去，我放啲魚去，啱夠晒。啱晒。用葱豆擠上去，靈魂果皮絲，啊係，好似好正咁喎真係。好，好啲，應該好快得咯喎係嘛？食得收慢火，油慢得滯，油快得滯。阿公係咪就係咁勞你嘅？講係啦，呢條啦，所以先叫到你咁所以我你而家叫你係咁咯，咪你唔曉嘅，係你整個煎鰻魚試試啊！冇問題。好，見你嘅，我焗啊，咪爛晒俾佢。好，哇係，你都又勁抽喎！我浸佢，輕輕串串，揾啲位置細細啲啦，咪反啊，碟鬆鬆嘅啫。即係唔好俾佢黐啫，等嗰啲水入入。你預知你樣係攞嚟咁熟噶嘛先噶嘛，你佢點啊？理得唔合格啊啱啱？多啦佢咩嘢？乜嘢？色香味俱全。師傅浸住佢係細級啊唔溝啊唔溝， ？OK，你出去啦，我炒嘢。係咁壞手嘅你要，一慢親你啊揩晒你嘅。好，好師傅，慢慢倒，咪拉嘢。你吹我係咁噶啦。浸慢啲你又好慢，快啲你又話慢慢你嗰點啊哥？又係大師指導嘅一日啊，板底下村指導㗎啦，指導金主嘅啫。啊，搞掂。嗱，揾幫手，三叔幫我斬雞。阿三叔，耶，斬得雞好鬼靚喎喂！哦，得啦。嗱，今晚就咁送啊，開飯啦誒，你話雞先，靚嘢呢啲雞啊。今日都啱啊！今日好過琴日，一日比一日進步。喂，喵喵，好過分冇？滑到不得了隻雞係嘛？點啊？不得了。不得了啊！整條魚先。啱啱未啊啲雞？
啱未？呢個幾正，哇！好香好味味啊！鹽水浸雜班，入班啊！你啲正宗嘅班仔，誒隻雞味做咩㗎？即係你啲班真係唔同嘅，即係你又雞啊，你香又滑，隻雞，正啊！佢啲板筋咧，係鹹蟹，應該唔會蟹吧？唔係板筋，我嗰邊啊今次爛豆啱啱好啊，炒得係咪？係啊，真係㗎，雞翼靚，你雞，咁大味，試試啊！好香好味。我秘書呢個原來唔會擠薑嘅，即係擠薑嘅係咪會霉啊？真係好滑嘅啦。好滑，好正嘅，又係簡單啲呢個餸。呢個胡椒粒打分啊，老豆！嚇，第4日咯喎，打45分，真定假？係啊你俾自己8分啫喎，今日你而家嚟到佢，你俾我俾啦你練過啊嘛？今日又係好評嘅一日，東星班啊嚇。記得以後都俾好評我喎，係我可以日日煮嘅。